今日想講兩隻喺廣大精工錶迷心目中都非常之熟悉嘅錶啊，因為呢兩隻錶同樣都係有被稱為小 GS 即係小 Grand Seiko 之稱嘅精工。咁佢哋嘅設計其實同 Grand Seiko 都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兩隻錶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嘅，所以我今次就想嚟做一個比較，咁就介紹俾大家知，等大家購買嗰時咧，或者就可以注意下啦。咁首先咧就呢隻咧，我手上呢隻咧就係S2ZSB012，咁啊屬於一隻入門級嘅精工啊。咁呢隻咧就係進階啲嘅，就係非常之出名啦。呢隻 SARB033啊，就嘅或者有啲外國人就叫 SARB 啊，咁就係而家應該停產嘅呢隻就仲有得買嘅。咁呢兩隻錶有咩分別咧？其實就除咗個樣非常之相似之外咧，基本上全部嘢都係唔同嘅。咁我而家先講咗進階呢隻先啊。嗱，大家留意下咧，係佢首先佢支針咧係有夜光嘅啊，咁其實就打磨亦都相當之好啊。機芯咧，佢就係採用咗一個精工比較進階嘅機芯啦，就係 6R15 嘅。嗱，咁啊簡單講講 6R15 呢個機芯啦，咁就有4個型號嘅 so far 係 A、B、C、D。咁而家出到係 DOT 噶啦，即係 D 啦。咁就呢隻咧 SARB033就仲係用緊嘅 C 型嘅。咁佢呢個機芯咧，個高度就係 5.25mm。嗱，咁大家記住呢個 number 咯，5.25啊。咁另外一個要記住嘅 number 咧，就係佢嗰個 power reserve， 即係動力儲存啊，就係50小時啊。另外咧就係佢嗰個直徑38啊。咁38咧，對於而家好多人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 perfect 嘅一個 size 啊。啊，大家睇到唔大唔細，剛剛好。咁啊，精工其實都幾聰明啊，好即係早幾年就已經係出咗38啦。咁就唔係而家先爭住同人啲錶鬥細。帶就冇咩特別嘅啫嚇，普通咁嘅三板帶啫。其實都係唔係真三板帶嚟嘅，假三板帶嚟嘅啫。呢啲係嚇，即係入恤啊。咁啊有個咁嘅扣啦。咁為咗方便拍個機芯，我就插一條帶，因為個機芯係值得睇真啲嘅。咁留意個陀上邊咧，就係有日內瓦嘅波紋嘅啊。咁大家睇咧就有一啲打磨嘅呢個機芯。23石啊，日本製造。嗱，呢隻錶全部都係made in Japan 嘅啦。咁大家喺嗰個6點位同埋7點位中間咧，就會見到有呢度就有 Japan 嗰個字喺度嘅。咁就大家認真啲啦，即係可以睇清楚啲呢隻錶。巴的上面有個 S， 咁啊精工嘅第一個英文字母啦。咁就係咁樣。咁佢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買錶有黑面，盡量我都買黑面噶啦嚇。咁嗰啲咩白面嗰啲，我就通常我都唔會買嘅。咁就係咁樣。咁啊，記住兩個 number 嚇，就係50小時嘅動力儲存同埋呢個 5.25 嘅厚度啊，個機芯嚇。咁講完呢隻錶之後咧，咁啊講另外呢隻啦。呢隻就係屬於一隻入門級嘅精工錶。咁佢就採用咗咧。精工嘅 4R35 機芯啊。咁呢個機芯咧，咁簡單都可以介紹下嘅。咁就係基本上好多精工錶其實都係用呢個機芯噶啦，所有入門級嘅3針都係用呢個機芯。咁佢而家就出咗3個即係3個 model 嘅，一個就係冇任何 number 啦，4R35啦就咁。另一個就係 4R35A 啦。同埋我呢隻手上嘅最新嘅 4R35B 嘅。咁呢個機芯其實就咁望上去咧，就同剛才嘅呢個 6R 咧，就相當之似樣嘅。其實啊，就咁望係好似樣嘅，但係亦都有啲明顯嘅分別嘅。首先就係個陀咧，
4R35係冇日內瓦波紋嘅，大家見到係就咁平滑嘅啫。咁啊 6R 就有一個嘅打磨喺度。咁除咗呢啲屬於 cosmetic 嘅唔同之外咧，咁其實佢實際上都有啲分別嘅。咁就呢個機芯咧，厚度就係5.23 mm 嘅，5.32，唔好意思啊，5.32 mm。咁剛才嗰個就5.25啊，6R 咁就厚少少。呢個平價機芯就厚少少啦。動力儲存亦都係爭得比較遠嘅。剛才嗰個係50小時。我而家手上呢個 4R 咧就係40小時動力儲存，爭10個鐘。咁同埋咧呢隻咧就比較大啲嘅呢隻錶，呢隻錶嘅直徑係41 mm。咁啊同剛才呢隻38咧，大家拍埋就覺得係有少少區別啦。當然唔係話非常之明顯嘅區別啦。戴上手其實都就會比較明顯啲啦。戴上手明顯係大隻啲嘅呢隻，咁當然佢支針亦都係冇夜光嘅。咁仲有一個分別咧，就係呢隻 Sharp 咧，即係進階呢隻咧，佢塊鏡面係用藍寶石嘅，咁呢個就普通礦物玻璃嘅啫。大家去睇真啲啦，其實真係好似嘅，但係佢裏邊嗰啲成分就非常之唔同啦。另一個有趣嘅地方就係咩咧？就係你留意下佢呢隻嘅拉絲紋咧，係打橫嘅。你大家見唔見啊？嗱，呢度大家見唔見到打橫拉絲紋嘅呢隻錶？但係呢隻咧，佢嘅拉絲紋咧就係打直嘅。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雖然都係做拉絲，但係佢嗰個方向係唔同嘅。咁當然啦，兩個機芯仲有一個比較明顯嘅分別，就係嗰個準確度啊。咁就6R 咧，就係每日正負大概15至25度，15至25秒。咁4R 咧，大概每日正負係30幾至40幾嘅30幾40幾秒左右。咁就即係個準程度，每日大概相差10零秒左右嘅。咁當然唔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。另外一個再大啲嘅分別就係價錢啦。當然呢隻 Sharp 033係差唔多係入門版嘅1倍有多啊。而家嚟講，咁而家呢隻外邊係賣緊，就算二手都要4-5千蚊噶啦，港紙應該都要啊。咁我呢隻就大概2000蚊到啦。呢隻咁如果你話呢兩隻錶可唔可以 replace 呢個 Grand Seiko 咧？當然係。嗱，你問我嘅話咧，如果普通佩戴當然係可以啦。但係實際上佢同 Grand Seiko 有咩分別咧？其實都有好多分別嘅。第一就係嗰個打磨係好明顯係差好遠嘅。Grand Seiko 嘅特色係咩咧？例如佢嗰個 Grand Seiko 嘅打磨咧，例如呢啲黑度啦。當然我而家手上冇一隻 Grand Seiko 喺度。之前有介紹過嘅，大家可以睇翻啊。咁呢啲打磨咧，佢 Grand Seiko 佢嗰個光線折射出嚟咧係會有少少幻彩嘅。如果大家玩過 Grand Seiko 都知嘅。但係如果呢兩隻錶咧，佢嘅光線折射出嚟係就咁白光嘅啫，就唔會有一個幻彩嘅效果嘅。咁當然嗰個亦都係即係我覺得 Grand Seiko 打磨最美妙嘅地方嚇。但係如果兩隻嚟講咧，我自己咧就相當中意呢隻 Sharp 033啊！即係除咗嗰個打磨，你問我比唔上 Grand Seiko 之外咧，基本上好多嘢其實佢都即係差唔多同 Grand Seiko 都拍得住噶啦嚇。呢隻都咁。如果你話 Grand Seiko 覺得太貴嘅話咧，其實坦白講我都覺得 Grand Seiko 買得太貴啦。即係同埋啲款來來去去都係咁上下咧，就唔係咁值得追嘅。即係我而家覺得就以前就會比較中意啲，但係睇得耐咗又覺得好似唔係太過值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轉咗就呢小 GS 都覺得幾好玩，幾抵玩咁啊，所以介紹俾大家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講咗兩隻精工錶Sharp 033同埋呢隻 S2Z
SB 嘅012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不妨係即係感受下買翻隻嚟玩下，唔貴幾千蚊貨仔嘅啫。咁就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